師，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今日咧我要講嘅系列咧就係呢個 Original Skateboard。今日我要講嘅系列咧就係呢個 Original Skateboard 嘅呢個 Apex 系列啦。首先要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其實咧我呢3塊板咧都油咗嘅，比較難認定得出佢哋啊。即係點解呢個系列咁值得介紹啊？即係通常我哋對於長板嗰個印象啊，就係即係雖然佢有好多 stability 咁啊，但係咧攞嚟做 tricks 咧就唔係咁得嘅。咁但係啦，佢呢個 Apex 系列出咗之後咧，其實咧你係真係可以攞佢嚟做翻啲普通 skateboard 嗰啲 tricks 咁啊，其實就好犀利噶啦。同時咧，佢亦都可以用到即係我哋180嗰啲RKP truck 啦。所以佢個 stability 咧就非常之高嘅，咁非常之適合踩街嘅。比較易認咧就係佢哋嗰個kicktail 啊，全部個系列咧都係咁樣樣嘅。佢咧就會有呢個multiple 嘅wheelbase 啦，可以俾你選擇啦。你中意可以對近啲啊，對開啲都有得嘅。40咧亦都係同樣嘅。同埋啦，佢哋咧就會有呢個 kicktail guard 啦。呢個基本上係一個signature嚟㗎。如果你踩 original skateboard 即係呢個系列嘅話咧，你冇呢個 kicktail guard 咧，基本上咧係嘥咗塊板嘅。咁點解啊？因為咧佢呢個 kicktail guard 咧好熬得。呢塊板啊比較重啊。我攞佢嚟做好多 tricks 啊，練好多嘢，基本上咧基本上咧嗰個衝擊力啊，摩擦咧就非常之厲害嘅。你見到啊，佢嗰個磨損咧都非常之犀利啊。但係啦，都好熬得嘅喎。呢個如果你諗下，如果冇咗呢個 kicktail guard 嘅話咧，呢塊板即係會受到嘅 punishment 咧係幾大咧嚇。所以咧呢個kicktail guard 啦，基本上咧就係去呢個系列最殺食嘅地方啊。講下有3塊乜嘢先啊？好啦，首先第一塊呢個咧就比較舊少少嘅板Original Skateboard Apex Carbon 37嘅塊camber 板嚟嘅，有啲輕微嘅 camber。但係咧佢都有個concave 喺度嘅。個 kick 同其他嘅分別就係佢個 kicktail 咧就比較直身啦。甚至係唔係好向上彎。我自己就唔係好踩得慣嘅，因為做開啲 tricks 咧都係有向上翹嘅。但係咧呢個係2011年嘅 design 出廠㗎啦。佢係有呢個2層嘅 carbon fiber 喺度啦。佢嘅重量咧睇下先啊，佢嘅重量應該係1.9幾嘅啫。1.9幾 K 嘅啫。所以咧其實咧以呢個長度嚟講咧就好輕身嘅。好啦，跟住我哋睇下呢塊 carbon 嘅後繼者啦。carbon 嘅後繼者咧其實係有2個系列，亦都有2個唔同嘅尺寸啦，即係有4種嘅 variation 嘅。分別咧就係有37寸啦，同埋40寸。跟住咧喺佢哋嗰個 construction 上邊咧，呢一塊咧係DC 嚟嘅 double concave。呢塊咧就Diamond Drop DD 嚟嘅。DC 咧佢個 concave 咧都 OK 深嘅。但係啦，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呢個橫向個 concave 之外咧，佢仲有一個直向嘅 concave 啊，就係呢個同呢個中間啊，就有個微粒嘅 concave 喺度啊。你一放隻腳上去咧，你基本上就可以 lock 到腳噶啦。喺上邊做 tricks 咧就絕對冇問題。即係我自己都未買其他板之前咧，我都係攞佢嚟練嘅。非常之咁好用啦。另一塊啦37。呢個 Diamond Drop 咧，其實咧佢嗰個 concave 嘅就更加 aggressive 嘅。反轉佢嘅易睇啲啊。你會見到啊，佢係直頭係2個直線一夾一橫咧，好似一個梯形咁樣嘅。另外嗰個 drop 啦，你會見到咧佢嗰個micro drop 咧，基本上差唔多就成寸咁深嘅。所以一踩上去嘅話咧，你個人係你個重心咧係坐低做1寸嘅，同埋一踩落咧，你基本上一隻腳係 lock 住咗啦，你係好難喐得到嘅。但係啦，兩塊我自己踩過，做 tricks 咧都係非常之好嘅，都係絕對冇問題。唯一
比較大嘅差別咧，就係佢哋個重量啦。咁啊37寸嘅，無論佢 DC 又好 DD 又好啦，咁佢都係1.9幾 K 啊。去到40寸啦，就會變咗2.4 K 喎。咁啊，雖則佢重咗，但係咧亦都有好處嘅。咁啊，都換一換個角度再講啦。即係如果你係即係踩開花式板嘅人咧，咁啊，我相信最初最難適應對於你嚟講咧，就係嗰個重量啦。尤其是呢個40寸㗎啦，咁啊，佢個重量2點幾 K 嘅。如果再加埋呢啲大碌啊，呢啲180嘅 RKP truck 咧，佢個重量咧基本上咧就去到4.5 K 嘅。哇！可能即係踩開 skateboard 嘅人唔明，哇！大佬，我塊板咁重，我點做 tricks 啊？咁啊，但係其實咧呢樣嘢，如果你係踩街嘅話咧，就街上面玩 tricks 嘅話咧，呢個反而係一個長處嚟㗎。咁啊，又攞翻嗰啲公式出嚟講啦。momentum 咧就係 mv square 啦。咁咧其實你喺街嗰度踩咧，嗰個 momentum 咧係好重要嘅。即係如果你嗰個動能唔夠嘅話咧，你撲板咧塊板撲唔起啦，又或者你根本塊板就唔係咁去嘅，踩兩腳咧你係要再落腳 push 過，踩兩腳你又再落腳 push 過，基本上咧就唔掂嘅。呢啲 Apex 咧，佢嗰個 momentum 咧就用得非常之好嘅喎。咁啊我會用點樣？即係我會點樣形容呢樣嘢？我會形容你有一杯墨水，即係你一般嗰啲花板啦，咁啊14寸 wheelbase 啦，咁啊我就會用一支油掃咧就去形容啦。咁啊呢個Apex 37咧粗啲嘅畫筆啦，咁啊呢個Apex 40咧幼嘅畫筆。咁啊都講翻 momentum 啦 ，momentum 嚟講咧，花板個 momentum 係最細嘅。咁啊37嘅 momentum 就絕對係比呢個花板大啦。咁啊40啦，咁佢嘅 momentum 咧，基本上咁樣嘅，都相似嘅。咁啊，你諗下啦，我哋做 trick 咧就用嗰個 momentum 咧，其實就好似係。你係用呢啲墨水啦，即係用呢個你個油掃咧去點呢個墨水咧去畫嘢啊寫嘢嘅話，咁我個筆咁大，咁呢個量嘅咧，其實我畫得到嘅面積咧就唔係好多嘅。咁啦，佢呢個啦，我杯墨水大咗，我支筆細咗，咁我自然 cover 到嘅地方或者就會更加大啊，更加長啦。咁如果我用支咁細嘅筆，畫一桶用有咁多墨水嘅話咧，佢 cover 到嘅位置咧就會越長啦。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系列，即係喺運用，即係大家都係可以做呢個 free ride， 大家都係做呢個 freestyle 或者 free ride 啊。咁啊，但係咧佢嗰個 momentum 嗰個差別咧就係咁樣嘅。同埋我都未講到即係嗰個碌嘅差別啦。咁啊，一般嘅花板你都係用50幾mm 嘅碌㗎啦。即係就算係我踩咩 ATV 嗰啲咧，咁佢都係60啊63嘅即係比盡。咁啊，但係啦 Apex 系列啦，咁啊配 RKP truck 咧，我就算佢踩到去75啊，即係 Duran Orangutan Duran 嗰啲咧，我都唔需要去加 riser 嚟到去避免呢個 wheel bite 喎。咁啊，你尤其是如果你踩花板嗰啲，你去到60啊，基本上你就要加厚個 riser 咧嚟到去避免 wheel bite嘅。咁所以踩街咧，你知啦，嗰個轆嘅尺寸咧就好緊要噶嘛。你個轆越大就可以踩得越順，你個轆越細咧就嗰個顛簸就越犀利嘅。顛簸唔係黐線嘅女人啊，係嗰個震動啊，嗰個顛簸就越犀利噶嘛。咁所以啦，如果你係會踩街嘅話咧，呢個 Apex 系列咧絕對係比花板咧優勝好多嘅，即係無論喺嗰個穩定性啊，或者嗰個動能上嘅都係。所以如果你有機會踩塊板上街嘅，會喺街上邊做 tricks 嘅雖則我唔會啊。咁啊呢個Apex 系列咧絕對係比花板咧就好好多嘅。咁啊雖則你唔好睇小佢係長板啦，佢嗰個靈活性咧就同你個花板咧基本上係一樣噶。咁當然啦，佢有啲限制嘅。咁啊就係話如果你係
細路仔啊，或者你係啲唔係咁好力嘅女性嘅話咧，你基本上係會有難度，因為你都需要有翻咁上下體力咧嚟到去駕馭呢塊板啊，又或者去做出你點咁個塊板重啲，你點都要踩大力啲㗎。佢會比較適合呢個，即係我哋呢啲高高大大嘅男性去踩咧，就多過女仔嘅，尤其是40呢啲啦。即係我攞佢嚟 pop 板咧，我基本上係要用盡力先至 pop 到嘅。如果你當佢普通長板咁玩呢個 aerial tricks 咧，即係咩 aerial grab 啊嗰啲咧，你就要小心啦，因為咧即係雖則佢塊板2點幾 K 咁，但係你加埋嗰啲 trucks 啊、碌大碌啊，咁咧佢基本上係可以去到3點幾啊！你諗下3點幾嘅板喺個天嗰度，好大力咁樣，好快喺度發咧，你未必捉得住嘅。咁啊用40，我用40嚟練咧，會甩手嘅，即係好當然我有戴手套啦。咁啊，但係咧都會有捉住甩手嘅情況。咁啊37就好少少。咁啊，但係都唔係話100% 可以捉得實啊。咁啊塊板咁樣發落去咧，嗰個殺傷力咧可以好大嘅。如果你唔小心搏中自己嘅話咧，有機會啊斷骨啊、骨裂啊咁樣嘅。即係你冇翻咁上下臂力啊，冇翻咁上下指力咧，你唔好夾硬去試咯。好啦，咁啊就係咁啦。咁啊 Original Skateboard 嘅 Apex 系列啦，即係非常之咁適合我哋呢啲男性啦，即係有啲 muscle 嘅人啦。咁啊，因為佢可以配翻啲大啲嘅碌啊。咁啊，即係令你踩街冇咁辛苦啊，同埋佢個 momentum 咧就絕對係有好適合踩街嘅。佢個長 wheelbase 啦，即係尤其是我哋香港呢啲咁鬼凹凸嘅路面啦，佢嗰個順滑嘅程度同埋對係比花板係好好多嘅。如果你玩開花板嘅，想開始涉獵呢個長板啊踩街嘅話咧，Apex 系列絕對係一個好好嘅系列。咁啊見到啊有啲人咧就攞呢塊DD37咧嚟到配 surf skate 嘅。咁啊因為咧佢個 lock 腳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啊一踩上去咧基本上咧你好難喐到前腳嘅。咁啊我就見到佢哋係會加翻個 adapter 咧嚟到去玩 surf skate 嘅。基本上呢啲板咧都係我自己買嘅，我冇收任何錢，冇 sponsor 嘅，係我自己踩完之後咧，我自己嘅 honest 嘅諗法啊，即係如果你唔怕塊板重少少嘅話咧 ，Apex 係絕對適合你，絕對好適合你講踩。好，咁啊，今次嘅 review 就係咁啦，咁啊，下次咧就會同大家講啲有趣嘅板嘅，咁。